突發㗎，突發嘅。各位朋友，恭喜發財啊！我哋107動力咧同全港嘅市民先拜個年。我哋107動力咧係一個關注公帑運用同埋施政透明度，促請咧政府簡政便民嘅民間團體。今日咧喺大年初三啊，牛年嘅好日子咧，我哋嚟到立法會門外呢度咧，就去展示我哋對新一年嘅展望，同埋咧對特區政府嚟緊財政預算以及其他施政嘅期望。咁啊，今日咧我哋帶陪同埋啊年初三啊，喺個傳統赤口啊，唔好拜年啊，咁我哋又嚟同啊特首就鬥噏一下啦嚇。既然特首咧就喺答問大會咧就話嚇唔想同議員鬥噏啊，咁我哋啊希望唔好嚟緊一年咧立法會又好啊，特區政府又好咧，就唔好咁多鬥噏啊，就咧好似我哋盤吉上面黐住鬥噏咁樣啊，就將個鬥噏咧一陣間咧我哋就會連同呢個運吉咧就運上去呢個禮賓府送俾特首留念啊，咁啊留念下佢過去啱啱喺施政部喺呢個答問大會裏面嘅表現啦。咁啊同時咧，我哋煲呔曾都落咗嚟亦接我哋喎仲着住呢個財神衫，拎住咧就係一個取消強積金嘅一個新年揮春嘅願望啊！中國人傳統咧就將我哋一啲吉祥嘅願望咧寫喺揮春上邊啊，貼喺屋裏邊咧就希望可以如意吉祥。咁今時今日嘅香港打工仔咧，面對住金融海嘯，面對住咧失業嘅數字不斷飆升，今日最期望咧就好似煲呔好似財神揸住晒全港嘅打工仔血汗錢嘅強積金一樣希望咧喺嚟緊呢年咧就盡快取消呢個強積金，令到咧市民咧可以將自己揾翻嚟嘅血汗錢咧可以自己調撥，可以愛嚟咧供樓又好，愛供養小朋友讀書又好，自己進修也好，甚至醫病甚至咧去解決自己眼前嘅問題，而唔係咧用呢個強制嘅逼金制度強積金、強醫金咁咧，令到市民咧唔能夠將自己揾翻嚟嘅錢咧去解決自己嘅問題。另外咧，我哋今日咧仲有好多期望喎除咗我哋107動力嘅成員啦，有減少稅金啦，我哋一路爭取嘅目標啦，施政透明度啦簡政便民啦取消我哋嘅強積金革除浪費，呢啲咧都係我哋107動力以至廣大嘅納稅人一直以嚟咧嘅期望希望特區政府咧能夠係聆聽嘅咁我哋今日呢盤吉咧，除咗前面有鬥噏咧要送翻俾煲呔之外咧，後邊仲有一個我哋納稅人嘅呢個無奈象徵住無奈嘅一個囧字呢個囧字咧網絡嘅潮語第一個潮語佢意思咧就好似佢字形咁樣忘形生義就好似好無奈嘅一個人樣咁就好似咧我哋嘅納稅人意思咧每位有被逼供強迫金嘅打工仔一樣過去一年咧呢個強迫金咧就已經令到每個打工仔損失咗29,000蚊啦。仲有嘅就係嚟緊幾年嘅金融嘅萎縮，預計咧都係會所有我哋繼續供緊嘅錢咧都會繼續萎縮落去。咁究竟呢個咁樣被逼炒賣嘅情況點樣先可以解決？點樣先可以將打工仔嘅無奈咧係消除咧？呢一個囧字咧我哋又送埋俾特首一陣間咁咧象徵住我哋將啲無奈咧送翻俾特首，請佢哋盡快研究，好似仿效新加坡咁樣，可以將啲積金咧攞嚟供樓或者各其他用途取消呢個強制嘅強積金制度，還翻市民一個公道咁我哋喺度咧出發之後咧就會去禮賓府咁上到禮賓府咧，我哋就會遞交我哋嘅揮春期望，同埋咧將啲盤吉咧滿載無奈嘅吉咧就運俾特首啦